大家好，話說咧，前排我就去咗秘魯參加咗一個叫做死藤水 Ayahuasca 嘅 retreat。咁呢個 retreat 個環境就好靚嘅，咁所以就呢條片俾大家睇下個環境啦，同埋趁我仲有記憶呢，就分享我呢個死藤水嘅經歷嘅故事俾大家知道。如果你聽到嚟呢度呢，相信你都係有緣分嘅人嚟嘅，咁啊希望你繼續聽落去啦。首先，乜嘢係死藤水先？死藤水係一種源自於南美洲亞馬遜地區，主要係秘魯啦嘅一種傳統嘅致幻藥物藥飲，其實係杯茶嚟嘅，一杯嘢飲嚟嘅。咁就係由一個叫做死藤嘅植物同埋另外一啲含有 DMT 嘅植物咧撈埋熬煮而成。咁咧呢個叫做一個薩滿嘅儀式，個作用咧就係引發一個深刻嘅意識嘅改變同埋一個靈性嘅體驗。呢個係 Google 俾你嘅答案。詳細嘅話，你可以自己去認識呢樣嘢啦，再去揾資料。傳統嘅死藤水薩滿儀式呢，其實會喺啲樹林啊，真係森林嗰度進行嘅。咁有個叫做薩滿老師嘅人呢，咁佢就可以去舉行呢個儀式噶啦。咁設備係比較簡陋，但係我呢個 retreat 呢，咁就比較商業化少少。咁但係所有嘢都照顧得好周到嘅。咁你見到啲環境咁靚，你都知係唔少嘢噶啦。又有醫生啊，又有心理醫生啊，又有護士啊，去 take care 所有嘢。咁所以係好安全、好舒適嘅成個體驗。咁好啦，入正題講下呢個死藤水嘅經歷咯。首先，飲死藤水呢，就並唔係話去七仔攞支可樂就咁開嚟飲嗰隻嚟嘅。事前呢，係有啲嘢要準備嘅。喺2個星期前就要開始要戒乜嘢呢？戒肉，紅肉即係豬肉、牛肉唔食得，好多嘅其他嘢包括煙啦、酒啦、咖啡啦，一啲稍為有刺激性嘅嘢呢，都係唔做得嘅。sex 又唔得啦，打飛機都唔得，黐線真係。咁即係個目的呢，就係俾你個身體要 clean。咁你當自己食素啦。咁如果你要食肉，話要蛋白質都唔係唔得嘅，只可以雞肉或者魚，呢啲叫白肉。咁就係事前就要遵守呢啲嘅規則啦。咁好啦，第一日入到 camp 呢，朝早呢就淨係可以食生果或者好簡單嘅沙律嘅啫，即係連沙律醬都唔叫得嘅。咁啊就要令到個人最 clean 啦。咁啊當日嘅流程就係見醫生啊，即係大概 body check 睇你食唔食得啊。如果你會本身你高血壓嘅，咁你就唔可以做呢樣嘢，好危險。咁同埋見心理醫生啦，見心理醫生嘅目的呢，就係想知你個目的係乜，即係佢會問你一個最重要嘅問題：點解你要去飲呢一樣嘢？係咯，點解呢？呢個就係嗰個 intention 嗰個意向啦。咁當時我個 intention 呢，就大概就係話我想嚟體驗呢一樣嘢啦，因為我聽過呢樣嘢好耐啦，好似好勁咁樣，亦都好似帶到俾人好多 insight 啊，好多嘅諗法或者好多靈感。咁我想體驗下呢一個死藤水嘅過程係點樣，同埋我係嚟學嘢嘅，我希望可以接收到死藤水俾我嘅資訊。咁呢個大概就係我個意向啦，即係飲呢個死藤水嘅目的。個 ceremony 咧就喺夜晚嘅。咁 ceremony 之前呢，就有一個瑜伽同 meditation 嘅 section， 即係等你個身心咧都真係平靜落嚟咧，就進入去準備儀式嘅嗰個狀態啦。咁好啦，真係儀式啦。講咗個 set up 先啦。個儀式咧會係一個圓形嘅一個 hall 入邊嗰度進行嘅。咁嗰個 hall 咧，大家可以睇下個環境都幾靚。咁唔同嘅參加者，咁我個 group 咧總共有8個人啦。咁就會喺個圓形嘅 hall 嘅最側邊咧，咁就靠牆咧就會放一張床褥嘅。咁你中意瞓喺度又得啦。咁佢有啲枕頭，有啲坐墊，咁你中意挨喺度又得啦，坐喺度又得啦。其實你企喺度都得嘅，唔會阻止你。不過你企唔到噶啦，到時。咁同埋床咧隔離有個桶，咁啊桶啊有咩用咧？自己諗下。咁跟住咧就係亦都有啲電筒。電筒咧就係因為儀式開始咗之後咧係會熄晒燈。咁你要 call for help 啊，或者要人幫你嘅時候咧，咁你就着一着個電筒啊，同埋啲紙巾啊。好啦，咁大家坐晒喺自己張床啊，挨晒喺嗰度之後咧，就一路等咧，就係薩滿老師咧，就係去準備個儀式嘅進行。總共有2位老師嘅，一男一女，都係阿叔同阿嬸嚟，有翻咁上下年紀。咁阿嬸咧就喺度斟緊嗰個死藤水啦，咁阿叔咧就喺度一路吹緊笛啦，有時又會唱下歌咁樣。
咁大家開始都入咗嗰個狀態嘅，即係開始認真，即係佢又唔係好嚴肅嘅，都輕鬆嘅，但係開始對呢件事認真啦。咁好啦，咁啊斟完之後呢，就逐個出去呢，就分發呢，就攞咗你個杯嘢啦。咁嗰個杯呢，就係類似呢，就係嗰啲 tequila shot 嗰啲杯嚟嘅，唔係好大嘅啫。咁我嘅第一 shot 呢，就係3分一杯啊，第一次呢，就係有3分一杯。咁啊，當大家都攞晒之後呢，就 salute， 大家一齊呢，就焗咗佢呢，就開始個儀式啦。咁講下杯嘢先啦，一攞到手，梗係即刻聞下佢先啦。一聞，哇！唔係一個好味嘅味道啦，即係佢又唔係嗰種放屁嗰種臭嘅，唔係嗰種惡臭，但係你 feel 到佢呢杯嘢好近，好中庸。你見到個顏色咧，都係好似有少少似咖啡啦 ，espresso 咁樣。咁但係佢嗰個濃度咧，就係 espresso 再乘10啦，係超級濃，再加啲咖啡渣咁樣嘅，係好鞋嘅。咁一飲落去嗰下咧，澀澀地啦，唔係話苦嘅，但係好澀，加埋佢有渣咧，係一個你呢世都唔會忘記嘅一個難飲嘅飲品嚟嘅。咁好啦，一飲到落口，咁啊經你嘅食道啊一路流到落去你個胃度啦，你係完全 feel 到嗰個過程，嗰個 ayahuasca 喺你個身體入邊一路喺度處理緊，唔知佢處理啲乜嘢，但係你 feel 到佢喺度查緊啊，搞緊你個身體嘅，即係當然唔係好呢個過程有啲時間㗎，即係由食道去到胃唔係 chop 一下咁啊即刻入，咁所以咧你會 feel 到佢係一路遊走緊啦，好似 scan 緊你個 body 咁啦。不過呢度戴個頭盔先，我所講嘅經歷咧個感受咧係我係咁睇嘅啫，呢樣嘢咧每個人試咧每個人個睇法都唔同嘅，咁所以就分享翻我嘅睇法嘅啫，我係咁諗嘅，有啲人可能唔一樣。OK。咁啊，翻落去個位度啦。咁你 feel 到佢落到去咧，輕輕地。咁成個過程咧好多嘢嘅，我嘗試咧就係一個時間軸咁樣去同大家分享啦。飲完之後，大概20分鐘度咧，你就 feel 到個胃輕輕地。但係咧，我係瞓咗嘅，因為好攰啊，咁啊瞓着咗。咁啊大概咧就1個鐘之後就醒翻咧，就開始有少少 feel 啦。點樣知道自己有少少 feel 咧？就係首先咧，喺個視覺嗰度嚟先嘅嗰啲 feel。咩叫做視覺咧？就係睇嘢啦，開始多咗啲重影啦，或者你睇啲顏色咧，會個對比度豐富咗好多，鮮豔咗好多啦。或者咧睇嘢咧有啲嘅曼陀羅啦，唔知咩你自己 search 下，或者有啲格仔啊、雪花啊嗰啲咁嘅 feel。咁呢個時候咧 ，nurse 咧就走嚟問。係有冇 feel 啊？想唔想再補啊？咁因為嗰陣時好輕騎嘅啫，冇乜嘅啫其實。咁啊好啊，再飲多 shot 啦，飲多1/4度咯。咁跟住咧飲完之後咧又少少嗨地咁啊瞓翻咯。咁之後再隔多咗1個鐘之後咧又醒翻，就開始咧想嘔啦。因為死能水咧佢俾嗰個運作嘅過程係咁嘅，佢有好多個 stage 嘅。第一個 stage 咧入完你個身體 scan 完之後咧。第二咧就係要排走啲嘢，排有幾個方法啦。你凡係個身體流到嘢出嚟嘅地方，佢都係可以排嘅，包括隻眼淚啦、嘔啦，或者下邊嗰度就排出嚟啦。咁我想嘔，咁啊嘔咯，就順利就嘔到。一嘔完之後咧，即係你排咗啲部分嘅 ayahuasca 出嚟之後咧，咁你就開始咧就越嚟越 high 噶啦會，因為佢已經就進入咗另一個 stage 啦嘛。咁嗰陣時咧。我都嘔完之後咧，同時咧亦都開始喊，咁嗰啲眼淚咧流出嚟咧，唔係話嗰種受到個打擊，跟住好傷心喺度抽泣嗰隻，佢係好自然咁流出嚟。當然啲眼淚流出嚟咧，係有傷心嘅眼淚，亦都有啲開心嘅感覺，好得意。咁啊，呢個係一個好 high 嘅狀態啦。咁跟住我有時會周圍望下其他人點啊，有時望下個天花板啊，哇個天花板！我感覺就係好似一隻好大嘅眼咁樣，佢望住我，周圍啲柱咧好多孔，啲孔咧亦都好似好多好細嘅眼咁。重點咧就係好多隻眼同時間望住我。咁好多人都問我驚唔驚？我嗰日又唔驚喎，你望住我咪望翻你咯，有咩好驚？跟住咧大概嗨嗨地咁呢種情況咧，3到4個鐘度啦，開始就係好 peak。
頂峰嘅一個狀態。咁我就仲有啲真係有啲 strong， 即係你會 feel 到哇好癲喎呢樣嘢。咁我就問自己呢樣嘢係咪就係我想要嘅呢？喂，諗咗咁耐，你想試死能水係咪就係你想要呢個感覺？我答自己係。咁跟住咧，我就即係自己會傻笑下，係呢樣嘢會間唔中傻笑嘅，諗諗下。跟住咧，同埋幾時知自己即係喺一種好 peak 嘅狀態咧，就係你個所有嘅感官咧都勁 sensitive。咩叫 sensitive 咧？你係聽到自己嗰個嘅呼吸聲，好清楚感受到嗰啲氣流啦，感受到個氣管嘅有氣嘅流動。跟住咧就 feel 下啲手指啊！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媽媽的多重宇宙嗰個香腸手指，好柔軟，喐喺手指咁得意嘅，點解玩啲手指？跟住咧啲手指又摸下塊面，哇！嗰個手指同面嘅觸感咁搞笑嘅，即係你以前即係你正常你唔會覺得呢樣嘢搞笑噶嘛，咁啊所以咧就覺得哇嗰啲觸感啊放大晒啊，原來咁得意，啲腳趾又撩下啲腳板啊咁樣。咁我會形容為咧，呢個係好似感覺好似一個 newborn baby 咁樣嘅。咁確實咧，我又真係打側咁樣抱膝咁樣縮埋一嚿咁樣瞓。咁個成個過程咧就又會喊下，又會笑下咁樣啦。咁但係整體嚟講咧都好 enjoy。咁再隔多咗一段時間啦，咁但係我已經 high 到唔記得咗個時間啦，記錄唔到啦。咁但係有翻少少意識啦，因為正話嗰種 BB 嗰種狀態咧，其實你可以話係冇咗意識嘅，即係你唔會精神到可以企起身啊，同人好正常嘅交流啊，係未必可以做到嘅，因為你已經係個意識飛咗去唔知邊度噶啦。咁時間耐咗咧，有翻少少意識，有翻少少理智咧，就開始喺度思考咯，即係諗人生咯。咁我諗我嘅工作啊，諗我嘅人關係啊，同人哋嘅關係啊，咁當中都有啲嘅得着嘅。譬如工作，我覺得自己審視翻以往一路以嚟做嘅嘢，其實最 enjoy 嘅係啲人喎，即係做嘢係要同人有關嘅喎。可能我以前教書，我講波，我做分享，係一定係同人有關嘅喎。所以呢個係一個好明確嘅 message 俾到我之後做嘢應該係要去邊個方向做嘅。咁之後就諗同人嘅關係啦，同屋企人啦，諗到爹哋媽咪真係喺口中嗰度無啦啦真係講多謝，會講咗出嚟，咁真係好感恩佢哋嘅照顧啊，可以即係俾到我去做呢啲咁嘅嘢啊。亦都諗翻自己之前喺尼泊爾學瑜伽嗰啲經歷啊，啲老師教我嘅嘢啊。亦都有諗到咧，一個曾經我一個好中意嘅人喺心入邊咧，仲有對佢嘅感覺。點解明明都係冇可能嘅，仲會有呢種感覺嘅咧？慢慢咧諗下諗下又放低咗。咁大概第一晚嘅 ceremony 咧，就主要係有呢啲咁嘅經歷啦。成個過程由飲嗰下開始計，大約就5個零鐘度啦，咁都幾長嘅其實。仲要完咗之後呢，就翻到去房嗰度瞓覺呢，其實都唔係好瞓到，因為個腦仲係處於一個你可以當係轉數轉得好快嘅狀態，因為諗嘢諗得好快或者諗好多，咁所以唔係好即刻瞓得到着嘅，所以係比較精神啊，你哋可以當。咁但係如果要用一個字去總結第一晚嘅感覺呢，我會話係好 happy。呢一種快樂源自於感受到作為 BB 仔嘅嗰種純粹。喂，原來手指都可以咁好玩嘅，係嘛？即係你只要個人覺得好玩呢，其實你係做咩呢都會係好順利嘅，或者至起碼你係開心嘅。生活就係咁簡單噶，即係呢個就係第一晚嘅嗰個結論。咁第一晚完咗啦，就翻到房瞓覺，瞓到第二朝啦。其實每日嘅 ceremony 完咗之後咧，第二朝都會係大家一齊有個開會嘅時間嘅，咁即係好 casual 嘅，但係就傾偈啊，討論翻尋晚有咩感受啊，有咩得着啊咁樣，咁同埋再同即係心理醫生見下咧，咁就睇下你有咩特別嘅問題啊，或者之後嚟緊嘅劑量係點樣安排，咁同埋第二日嘅朝早咧都有啲特別嘅儀式嘅，咁啊即係嗰度嘅團隊咧就同我哋做咗個活動。咁啊，強調咧，我哋需要揾到自己咧嘅一個 intention 嘅一個意向。
咁咪要更加確立啲，同埋以往一啲放唔低嘅嘢咧就寫低，跟住唔知點解俾咗嚿石頭你，即係又唔係寫一個石頭喎，寫咗張紙度，跟住俾咗個石頭你，就一齊去條河嗰度，一二三咁啊抌咗個石頭落條河度，就好似放低自己一啲你想放低嘅思緒咁樣啦。最正嘅係咧，你掉完嚿石落條河之後咧，你掉埋自己一個人落去，即係你就會落埋去條河度沖下水，就好似咧清洗咗自己啲負能量咁樣啦。嗰個河水咧係好凍嘅，咁但係凍完之後咧上水咧，你 feel 到個人興喎，即係呢個係題外話啦，但係都可以講下。原來即係沖凍水涼嗰個原理咧，你個人濕完水啊、淋完水勁凍之後咧，個身體係會自己 generate 啲 heat 出嚟㗎。咁然之後你係會覺得暖、覺得興㗎。即係呢個我感覺啦，個個人都唔同啦。可能你浸完凍水你暈咗咁樣，所以咧就因人而異啦。戴翻個頭盔先。OK。How you feeling? Warm. Yes. ¿Cómo te sientes? Muy frío. Con frío, pero con vida. Ah, se recupera. Sí. Recupera, se recupera. 跟住晏晝咧就唔知做咗啲咩，唔記得咗。咁所以咧我哋即刻跳到去當晚嘅第二次嘅 ceremony 嗰度。咁第二次咧就係飲咗接近咧半杯嘅，咁又係頭嗰一個鐘咧都係唔知做乜㗎，冇 feel 嘅。咁過多咗一個鐘之後咧 ，nurse 又問啦，喂，使唔使再飲喎？好啊好啊，飲多1/3咁樣。跟住都係冇咩 feel 嘅，但係再隔一個鐘之後咧，就開始有少少喺視覺上又係睇到嗰啲 Mandela 啊。跟住有啲好啲 pattern 啊，即係又係嗰啲雪花啊，跟住咧個 centre 中間嗰個蠟燭嗰啲火咧又開始飛嚟飛去，但係好輕微嘅啫。同一個時間咧 ，nurse 又再問，想唔想再飲多杯？咁喂，梗係試啦，梗係即係又未係好 high，咁就係睇下可以個頂去到邊，咁啊再飲多咗1/4。咁跟住咧隔多咗4-5個字度啦。頭先第一晚都講漏咗呢一 part， 呢一 part 係存在嘅嚇，一直都存在嘅。就係薩滿咧，會定時定候咧，就會喺度吹笛啦，玩音樂啦，打鼓啦，又會唱歌嘅。咁啊唱歌咧，佢會逐個人嘅床前邊咧，就對住你唱。咁佢一對住我唱嘅時候咧，嗰啲歌咧，即係就唔係好聽嘅，即係我一開頭聽咧，我好唔中意嘅，即係類似係呢種，即係呢一種。我第一次聽咧，我就想，喂，唔好嘈啊，俾我靜下好唔好啊？即係我係有呢種感覺噶，即係呢啲咧就係嗰啲死人 ego 嘅。不過後尾吸收到教訓，不過呢個之後再講。咁啊，但係慢慢就接受咗啦。咁因為佢係咁唱，你都係要聽啊，不如就試下接受啦咁樣。咁啊 OK 喎。咁但係咧，佢一唱咧，佢就慢慢將你個狀態咧帶到去一個最高嘅狀態，直頭係 peak 啊！我聽完佢唱之後，我直接瞓低咗，變翻個 BB 嘅狀態。頭先講話第一次個 ceremony 咧係 feel like a newborn baby， 第二次咧我會形容為 I was a newborn baby， 我係一個Newborn baby， 點解咁講呢？首先呢，我就發覺我嗰啲 sense 包括乜嘢呢？啲控制手腳嘅感覺啦，我想試下轉身，哇，咁難轉嘅，喐到好辛苦啊！最後都轉到，但係估唔到一個轉身嘅過程係好吃力嘅。咁我發覺，哇，黐線！咁犀利嘅一個效果，咁我心入邊咧，就加埋我都想講，哇，黐線呢一句嘢啦，我就發覺我講唔到嘢，連嗰個語言嗰個 sense 都冇埋，即係嗰種講唔到嘢咧，唔係啞咗嗰種講唔到嘢，而係你講黐線啊，咁黐線嘅，你係會，就真係冇咗嗰種語言嘅能力啊，好似 BB 仔嗰啲 BB 話咁樣，好搞笑。咁慢慢咧，呢個過程咧，喺中間係發生好多嘢。我只係將其中一個我最深刻嘅一個部分記錄咗落嚟，因為個感覺咧，我好似喺個風暴嘅中間咁樣，好多嘢，勁多嘢轉嚟轉去，好多嘅資訊。如果大家有睇過 Life of Pi 咧，亦都係好似咧喺嗰個驚濤駭浪之中咧，你就捉住嗰隻船仔，
嗰個船仔側緊有隻老虎喺度，你個感覺就係好無助。嗰下其實係有少少恐懼，有啲驚，但我同自己講 I can do it。我揾到我心入邊嘅嗰個矛，嗰個矛係乜嘢呢？就係呼吸。我提住自己，記得去呼吸。呼吸就好似喺個風暴入邊有啲嘢捉住，可以企穩咁樣，好誇張。咁但係去到呢個 moment，同時我又覺得，哇！所有嘢一路以嚟我經歷嘅嘢係有關係，就帶到我去呢一刻飲死藤水。點解咁講呢？過去嗰2-3年一路都練習瑜伽、meditation、mindfulness 打坐，即係呢類嘢。其實簡單嚟講就係去練習個呼吸，提自己就係要呼吸。咁多嘅練習帶到我去嗰一下喺風暴嘅中間，提自己要呼吸，捉翻住你自己。哇！唔係以前嘅事，係唔會嚟到呢一刻，所以真係 everything happens for a reason。跟住同埋有一個感覺就係好似《阿凡達》第一集最尾咧，喺個森林度。好多人一齊打坐啊，好多人一齊俾力量你啊，嗰個 Mother Earth 嗰個大地之母俾力量你啊，俾呢個愛，俾呢個 protection 包圍住喺個 Big Jungle 入邊，就係有呢種感覺。跟住間唔中咧，就薩滿都會繼續唱歌，咁佢又會哼下嘢，咁咧我同一個過程咧，我一路又係喊緊，又係流緊眼淚嘅。咁咧，我又跟住佢哼，我跟住佢都係哼明啦，喺度 chant 啊。跟住結果咧，我成晚我係好嘈啊！第一個 ceremony，我係咁喺度叫，喺度呻吟，咁樣。即係跟住咧，又會覺得自己咁樣做好戇鳩嘅，跟住喺度傻笑。跟住好好笑嘅，一笑咧就成個 hall 啲人咧又會同佢哋 connect 咗一齊笑，所以快樂係好容易傳播咁樣。咁呢一晚呢，就真係明白咗乜嘢叫做死藤水。佢俾你體驗咩叫做死一次同重生。而呢一堂學到嘅最大嘅結論，如果要用一個字去總結，我會話係 surrender， 臣服。因為中間嗰個過程，你連轉身你都控制唔到，講嘢你都控制唔到，你有乜嘢係可以控制到？你只可以臣服嘅啫。你要相信你係喺個大地之母 Mother Earth 嘅懷抱入邊。哇！咁所以真係第二晚係得到 surrender 呢樣嘢。咁但係確實就係因為太多嘢啦，即係中間個過程喺個風暴入邊呢，又會有啲 time travel 嘅情況啊，即係 anywhere、anytime、anyone。你想話去就去嗰度噶啦，即係有時咧，我會翻去我以前教書嘅課室噶啦，又會翻咗去教書，跟住咧又翻咗去學瑜伽，即係或者又翻咗去同啲 friend 踢波，可能係一啲你覺得重要嘅時間，又去咗一啲冇見過嘅畫面啦，可能係未來嚟嘅。有時有啲感覺咧，就好似一隻貓咁啊，即係又會拉筋啊，喺度伸展啊，就覺得自己係一隻貓。Anyway， 第二晚實在太多嘢啦，要講落去咧，真係講唔晒嘅。總結。Don't control, just surrender， 臣服啦。跟住咧就隔咗一日係休息嘅，即係去到第4日之後先第3個 ceremony 啦。咁因為前1、2晚嗰個嘅經歷咧都係好 positive 嘅，即係雖然我第2晚就話中間有少少嘅恐懼啊，好有啲 too much 啊。好風暴啊咁樣，但係最尾個效果咧都係好 high 嘅。嗰晚我係即係第2晚完咗之後，我係冇瞓到覺嘅。我同另一個有飲嘅人咧，大家都係仲係好 high 嘅狀態咧，就又去唱下歌啊，即係揾個地方又唱下歌啊，傾下偈啊，傾下啲爆偈啊，即係啲大愛啊，係啊，即係我哋好 connect 啊，即係係啦，總之好明白嗰種 everything happens for a reason 咁樣嗰種嘅狀態啦。咁即係傾下偈，傾到第2朝咁。隔咗一日啦，頭一日第3個 ceremony 咧，我一飲咧，我係今次係飲咗 full shot，因為前2晚嘅經歷實在俾咗太多信心自己，咁就反正都最後啦，去盡啲飲個 full 嘅。哇！第3晚嗰杯咧，
首先講個質地啊，係前所未有咁 creamy 啊！喂，黐線點會唔同咧？同之前嗰啲可能喺個樽底嗰度結到仆街，真係淨係一飲啊，好 strong 啊！由食到去到個胃啊，個過程啊，一直都係唔舒服噶。跟住就個零鐘就又開始又有 feel 啦，都要個零鐘。跟住我隔離個鬼佬好似唔夠7個字8個字又嘔，我仲心諗咩料？呢啲又係啲 fucking ego 嘅黐線骨，人哋嘔關鬼事咩？好啦，唔好理。總之個零鐘開始又有 feel 啦，即係嗰啲vision 又嚟啦，即係好 strong 啊，嗰啲曼陀羅啊，咁即係你會 feel 到有啲嘢係發生緊嘅喺個腦度。咁跟住咧唔記得咗做乜啦，可能瞌咗一陣啦，又就薩滿又唱歌啦。今次薩滿唱歌咧，玩音樂咧。我係完全同佢哋嗰個音頻個聲音咧，我覺得係同步咗嘅嗰個 frequency，我感受到前所未有嘅平靜。今次薩滿唱歌，以往咧我可能挨喺度或者瞓喺度，因為我已經爆緊。但係今次第3次佢對住我唱嘅時候咧，我係真係對住佢打坐，我係 feel 到前所未有咁平靜。嗰種感覺咧就有少少好似靈魂出竅，喺第三人稱嘅角度。喺上帝嘅視角望自己咁樣，好平靜。即係我又同隔離嗰啲人又可以連接到啦，感受到自己嘅呼吸啦。我嗰日仲覺得，哇！原來所謂咩叫明鏡止水，或者我覺得英文有個字 tranquility 呢個字好好，即係好清澈、好通透、好真係平靜。唔知點講咧，你明啊？好舒服，舒服嘅。唔係話好 high 嗰隻，但係好舒服。咁跟住佢唱完歌之後，我又攤翻低啦，即係又有翻嗰啲 baby feel 啊，嗰啲嘢啦。跟住應該係瞓着咗嘅。咁大概咧，去到11點度咧，我醒咗。醒咗嗰下咧，好清醒。我以為咁就完咗咯喎。死人水原來 full shot 就係咁。完咗咯，咁早嘅，即係之前完咧，即係醒醒地咧，都起碼要12點啊、1點啊咁樣。咁11點就醒咗，咁搞笑。跟住我起身拉下筋啦，做下瑜伽啦。跟住拉完筋啊，做下瑜伽啊，仲咁早，心諗喂，最後一晚我又咁早翻房瞓嘅，喺度攤多陣先啦。咁又瞌咗，應該大概半個鐘度啦，再瞓醒。哇！原來啱啱係上半場啫。一瞓醒嗰下，佢翻咗嚟喎！哇！我點知佢翻咗嚟咧？又係嗰啲視覺開始突然間睇嘢咧，又飄。然之後今次翻嚟呢個下半場，一開始就已經 feel 到好 heavy，係身體嘅每一個部分，包括你嘅腦啦、你嘅腸胃啦、你嘅心啦、你嘅思緒啦。所有嘢都變得好重，係好辛苦。咁又係開始又嘔啊，又喊啊，又想嘔又唔嘔，嘔到啊！結果又攞住個桶喺度呻吟啊，咁啊嘔唔到冇計。咁想攞紙巾咧，喐手喐腳又變得好困難。直頭咧嗰種痛苦係痛苦到咧，哇！我點解要做啲咁嘅嘢對自己啊？辛苦喎呢樣嘢。就意識到，喂，原來其實你生存緊，簡單咁活着已經係好好噶啦，即係唔使咁多嗰啲 fancy 嘢，呢啲咁嘅奇怪嘢啊，活着就真係其實真係好幸福。咁但係嗰下咧，我係辛苦到咧，我連去攞電筒 call for help 我都唔想喐啊。咁但係去到有一個 moment， 我覺得唔得啦，我要揾人幫手啊！如果唔係，我要瀨屎，我要去屙屎。咁跟住就好辛苦咁叫咗人嚟扶我去廁所啊，因為我都知道自己行唔到，我係2set自然咁行嘅。如果佢唔扶我會，咁即係會 PK。咁好啦，去到廁所，打開個廁所門，但我連廁所板都未打開。大家估下發生咩事？唔係瀨咗屎，係我暈咗，boom 喺個廁格嗰度冧咗。What the fuck？ 嗰下，哇！完全唔知自己喺邊。我知自己暈咗，但係完全唔知自己喺邊。直到有人嚟扶我，我都係哇！我去咗邊啊？我企唔到，我揾唔到嘢扶。咁跟住就即係醫生啊，
負責人啊嗰啲都有過嚟就睇我咩料啊，喂大佬暈咗喎呢條友。跟住醫生同我講咗一句 Dennis remember to breathe， 記得呼吸。哇，好簡單嘅啫，叮咗我一下。好啦，咁但係我都係要屙屎嘅 OK 跟住就即刻，即係我唔係好認到佢哋嗰個狀態都仲係好差，但係佢提咗我之後，我起碼翻嚟先。跟住就我照屙啦，唔理啦咁樣。跟住咧一路屙屎嘅時候係要好有意識咁去提自己去呼吸，咁去救翻自己。同埋一路屙都屙咗好耐，起碼半個鐘。即係就一路屙嘅過程，我 feel 到嗰種 heavy 仲喺度。我同自己講：喂，你要 let go， 放低啲嘢，即係可能放低啲屎啊，同埋啲諗法、啲執念、啲 ego。咩係 ego 咧？即係你去 mind 人哋 business 嗰啲嘢就係 ego 咯。薩滿佢唱歌，你咪聽咯，係咪先？即係點解你會想佢靜少少？你係邊位？你人哋個鬼佬早3-4個早過你，好早就嘔，關你鬼事係嘛？你係咪又係覺得自己好勁啊？你係咪又係覺得自己係好叻啊？知道好多嘢啊？想人覺得你好勁啊？即係呢啲就係 ego， 一啲好自我嘅嘢，呢啲係要放低喎，喂，好重喎，我唔想再拎住。Just let go， 我心咁同我講。咁前後屙半個鐘，因為佢唔係全程喺度撇咁撇足半個鐘嘅啫，可能屙少少喎。你屙完啦，揾完之後話又嚟又再屙咁樣，重重複複。咁屙完之後咧就真係 feel 翻好啲啦。咁啊入去攤多陣。不過我出翻去嘅時候咧，頭先扶我嗰個人咧，佢話我見到我去廁所嘅時候個樣咧係白到好似張紙咁，佢話我死咗。跟住哇，我嗰下都真係，我淨係覺得好黐線，我形容唔到。尤其我覺得，喂 ，ego 會殺死你嘅傻仔，人係真係好脆弱，即係你撲一下你就可以冇咗噶咯。咁我翻到入去攤多陣，就不斷喺度思考，喂，究竟我咁樣冧低對我嚟講個意義喺邊度咯？呢個就係整個 Ayahuasca 嘅經歷最重要嘅一環，就係 stay humble。咩叫 stay humble 咧？喂，保持謙虛。咩保持謙虛？所謂嘅 stay humble， 其實首先就係嗰啲 ego， 唔好覺得自己好勁先啦，唔好覺得自己叻個人先啦，亦都唔需要有呢一個諗法啊。其實，第二就係、包括係嗰啲 achievement 啊，嗰啲 fame 啊，你想追求嘅嗰啲嘢，其實係唔需要追求嘅。頭先我講到一個感覺就係，我哋生活唔需要好多 fancy 嘅嘢，即係除咗係啲神鬼嘢、啲奇怪嘢之外，呢啲咁嘅 achievement、呢啲咁嘅 fame， 你所追嘅嘢，其實都係啲 fancy 嘢，都係啲唔實際嘅。就咁享受最簡單嘅 living， 你活着，你呼吸緊，其實已經好好。咁呢個就係呢個 pass out 帶到俾我嘅意義啦。要 stay humble， 同埋。我唔會話好開心有呢個經歷嘅，但係我好感恩我經歷到呢個 pass out， 因為如果唔係呢樣嘢，頭嗰2晚呢，我簡直完咗咧，我係覺得自己係 king of the world。哇！我 get 到 Ayahuasca 俾我嘅嘢，我體驗到佢真正嘅嗰個感覺啊！我知道咗好多嘢啊，我 get 到好多，我好勁啊，咁樣好大愛啊！依家係會有呢種感覺噶，哇！黐線到不得了啊！但係呢一個咁樣暈一暈，佢就係直接話咗俾我聽，呢個世界咩叫做 balance， 有 positive 就有 negative。正如我即係如果唔係呢樣嘢，加埋我人本身咧都係偏 positive 嘅，即係你做好多嘢都係得啦，做到啦，冇問題啦，邊使擔心咁多啊？喂，大佬，擔心係存在嘅。你咪有啲擔心喺度咯，你咪有啲唔開心喺度咯，有啲唔滿意嘅嘢，你咪抒發咗佢，你唔需要逼自己扮到好大方咁壓抑咗，然後扮冇嘢嘅，係咪先？唔中意就唔中意，呢啲嘢要講嘅。尤其係除咗死能水呢個經歷，我諗翻之前，我唔記得咗自己幾時喊過啦，
唔記得咗自己幾時好舒服咁可以表達到一個負面嘅情緒。咁所以呢個咁樣暈一暈嘅經歷，直接將我達到好高嘅 positive 一下拱冧晒，話俾我聽咩係陰陽嘅平衡，咩係 balance。呢個世界係一體兩面，所有嘢係同時存在，佢唔存在好壞，但係所有嘢係同時存在，好壞係你定義嘅。雖然咁講係有少少抽象，咁但係確實就係咁樣啦，明就明，唔明就黎明啦。係咯，都講到嚟呢度，大致上雖然我係好多嘢未講啊，但係都好長啦。原來唔經唔覺都講咗。死藤水咧 ，Ayahuasca 咧，呢樣嘢係好 serious，so fucking serious。我唔會話去鼓勵任何人去試，但係如果你自己都想去試嘅話，你係一定要 be so ready。但係你點知你係咪 ready 啊？你唔知，但係只可以同你講呢樣嘢絕對唔係 for fun，絕對唔係 for 一個 pleasure，for 去開心去娛樂嘅。因為呢樣嘢係有生命力嘅，佢係有意識嘅。我覺得死藤水呢樣嘢，尤其係喺下半場翻嚟嘅時候，有種感覺係我翻嚟揾你啊，傻仔！你以為搞掂啊？呢樣嘢唔係淨係我一個覺得嘅，其他人都會有呢個感覺。話 Ayahuasca 同佢講 I'm not done with you yet。哇！呢樣嘢有意識嘅，咁睇下你自己 ready 唔 ready 同一個意識去交流啦。咁呢個呢，就真係非常之誇張嚇。咁啊，總結翻3晚啦。第一晚呢，就係一個 happiness 嚟嘅，即或者係一個個人層面上關於個人成長嘅一課。咁呢樣嘢呢，就好似個洋葱咁一層一層咁搣開，搣開咗第一層之後呢，就再深層少少思考到你自己同生命嘅關係。第二晚要 surrender， 要臣服，因為我其實嗰晚感受到，第二晚感受到所謂大地之母嘅愛同擁護呢，你真係可以完全臣服，交俾大地之母去處理你嘅人生。我哋冇辦法去控制所有嘢，臣服啦。呢個係第二晚嘅總結。第3晚 stay humble，stay humble，stay humble， 真係唔知講咩好啦，就係咁咯，都有啲長。多謝你聽到嚟呢度。最正嘅係啦，呢啲咁嘅 lesson 咧，喺我完咗死藤水之後，繼續喺南美洲嘅旅程咧，係以唔同嘅形式呈現翻俾你體會翻。哇！呢個又係好黐線。不過如果要講嘅話，又講多2個鐘，所以有緣你見到我就傾偈就會講到啦。咁所以就錄到嚟呢度啦。咁長都唔知會唔會有人聽啊。不過如果你聽嘅話，多謝你睇埋其他片咯。好啊，就咁，thank you。